而家我哋喺呢度係作一個公眾嘅傳達啦，公眾嘅傳達，因為佢可以攞出嚟俾呢個社會嘅一個去試驗、去考驗啊，就係可以攞出嚟曬下太陽，係咪太陽一曬佢就溶咗，或者可以曬出一個金睛火眼啊，或者曬出一個叫做咩啊，千錘百煉嘅一個過程喎，一個真正嘅鋼鐵嘅一個智能超人哦。所以呢個過程都係好重要嘅。所以呢個過程咧，譬如話散電珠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訓練嘅過程。咁樣喺社會人嘅嗰個角度咧，讓佢哋做一個試驗，佢哋願意去學，佢哋願意要俾一個心得，咁樣就慢慢會加強呢個智能超人嗰個系統嘅可靠性咯，可行性咯。所以下一步就你講係非常重要嘅。下一步應該係對呢啲企業界嘅嗰個高層啦，叫做 senior management。最好嘅就係 owner 咯，owner 佢哋學到呢個 basic 嘅 structure 啦，一個架構啦，一個思想嘅架構，佢可以知道佢可以點樣去變用佢有嘅嗰個資源，呢個係一個 next stage 係啱。所以最近有一個企業主都係有問對佢喺佢嘅行業嘅嗰個問題，所以感覺上係冇乜計制咗啦，冇乜對策啊，因為個大環境係比較強啊嘛，永遠係比較強嘅大環境，可以即係如果你咁 lucky 大環境係咁樣，你順住去即係會好快發達嘅。但係嗰個大環境一扭轉咗基本上你就馬上係困獸鬥跟住你好快俾淘汰嘅啫。咁樣通常嗰啲人係愛俾淘汰佢先至會諗到愛揾一個秘笈嚟學習嘅啫。呢個係時機嘅問題啦，我都係認為時機嘅問題嚟嘅。